今日嚟到陳皮之鄉嘅江門市，我左手呢邊咧就係珠海啦，一海之隔咧就係江門市啦。咁咧今日嚟到呢度咧，同大家拍一套別墅盤。咁呢度咧就山景、湖景、海景，仲有非常之靚嘅一個江濱紅樹林公園啊！依家講緊總價150萬起就可以攞低呢個咁正嘅度假勝地。走，一齊去睇下佢嘅格局。呢套109方上下3層嘅有天有地花園，又會唔會係你嘅夢想屋呢？咁入嚟翻到我哋嘅屋企呢，就係一個有天有地嘅花園啦，而且入到客廳呢，就係同廚房連埋一齊嘅，望住出邊嘅話，到時候種花花草草非常之愜意。2樓呢做咗2個套間嘅，咁同時呢亦都係一個大主套卧呢，擁有天有地，觀星星月亮都係無敵享受嘅。嚟到3樓嘅位置呢，就係我哋嘅大主人套位啦。一間房私密性非常之強，仲送埋你嘅溫泉入戶啊！喺屋企泡住溫泉，望住咁樣嘅湖景天色，呢個環境你又會唔會心動呢？依家150萬總價就可以攞低呢個單位，而且港澳人士可以做1.5成首付。感興趣嘅評論區3個8發啲資料俾你。